最後咧就同大家去做下個 overview 啦。咁不如即係呢個咧就主要係 for 即係來年如果你讀 M1 嘅考生咧，咁我覺得你可以參考一下嘅。嗱，我覺得咧其實咧今年嘅 M1 咧出發上面咧，我會用5個字形容啦，就係換湯唔換藥啦。即係其實咧，可能大家會覺得啲題型係咪轉咗好多咁，但係咧其實實際上咧佢問嘅嘢都係差唔多嘅啫。嗱，我覺得比較。即係大家可能你會覺得少見啲，你或者你覺得佢冇考過嘅第一條咁樣啦，可能第一條你會覺得有啲即係打咗個突嘅，咁但係你話所謂嘅第一條係咪真係咁難咧？其實我覺得你書一定會做過嘅問題嚟嘅，咁佢只不過係將平時俾你嗰個表抽起咗，佢用一個 function 去 express 翻啲即係 plot b 同埋啲 x 嘅關係啫，咁樣啫。所以實際上我覺得呢條問題未去到話好難啦，係啦，咁而佢要你去計嗰啲咩？即係 sample mean 嘅 expected value 啊，或者 variance 咁都係考緊大家，即係夠唔夠清 concept 啊？即係咧，其實咧，因為其實我覺得尤其是 variance 呢個好多人中伏嘅，即係可能你除咗10或者除100，就係因為你覺得哦，咁你100咁咪除100開方或者除100嘅 square， 即係你嗱一個諗法就係因為平時你查表要開方嘅，但係因為查表嗰個係 SD 咁，所以就要開方，但係因為佢今日要你揾個 variance of x bar， 其實呢一個咪即係你平時用 central limit theorem嘅嗰個即係 SD 啊嘛，咁所以其實你就係攞翻本身 population SD 即係 variance of x 啦，咁除翻嗰個 number of sample 就 OK 㗎啦。咁而你亦都唔係話咩，我哋喺一個即係 x 入邊掹個數出嚟，好似第二題呢個符文，你睇下佢第二題都分開走咗去問你嗰個即係掹個 variance 個 constant 出嚟，然之後要乘翻 square 嗰個 concept 啦。咁佢應該唔會問2次嘅係咪？咁所以即係你要知道就係呢啲細微位嘅分別咯，係咯。咁我覺得都其實算正路嘅。佢今年我覺得，因為嗱，其實老實講咧，今年咧佢出嘅嘢都你應該講除咗第一題之外，其實好多問題你前面做 past paper 你會見過類似嘅問題，即係好似第3條咁樣。嗱，舊年第一次出嘅時候，全世界都嗌晒救命嘅，因為都冇諗過會出啲咁嘅樣嘅嘢嘅。嗱，得第二次出嘅時候。咁理論上大家，我諗可能連條式都背埋添啦，我估啦，係咪？咁所以實際上我覺得即係佢嘅震撼度唔係話好高嘅，好多條問題你都可以揾到佢嘅出處啊，或者佢同邊條 past paper 有關聯咯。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咧運算量嚟講都唔低啦，係啦，即係好似第4條呢一個，我個人覺得出得唔係幾好嘅，因為即係我寧願佢即係 plot bit 嗰啲位出深少少咯。即而唔係出呢個 range 啲，即係搞到有啲唔係好知想考啲乜嘢。咁當然佢要基本考嘢佢都有考得足，係啦，都 OK 嘅咁樣啦。咁第6條就好2022嘅感覺啦，冇乜特別嘅。咁第7條就好2020嘅最尾一條 Session A 嘅最尾一條，咁係你去處理個 M 揾個 M 嘅時候，你要搞少少嘢啫。但係我覺得都差唔多啦，其實難度上面。第8條我覺得就係解釋上面你要諗下點樣解釋啫，呢個位有啲難，但係實際上我覺得 OK 嘅。嗱，後尾發現呢條問題係8分問題嚟嘅，咁所以可能你前面會有多1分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咁睇個 Session A， 我覺得就其實都還好嘅。不過咧，其實咧就好考大家一樣嘢，就係大家嘅嗰個應變能力啦，同埋嗰個識唔識得跳嚟跳去做嗰個能力。即係因為咧第一題咧，你見到就已經係有一啲你冇乜點見過嘅嘢。嗱，大部分同學咧嗰個嘅即係 idea 就係覺得，死啦！第一題我唔識做，第二題好似冇見過咁樣喎。嗱，which 第二題應該問過唔止一次啊，佢只不過將啲 concept 拆開咁樣問啫，咁所以其實你應該要知嘅。OK，咁但係就好多同學因為頭2題已經係拗咗底啦，其實係咁第3題又考翻舊年嗰啲好難，即係好煩嗰啲即係 sample SD 嗰啲嘛，咁所以變咗咧，其實咧即係頭幾題咧對於大家嚟講咧，可能係有啲出師不利嘅，咁會好影響到你後邊做嗰個心態，咁從而又導致到咧可能咧你嘅表現咧就會因為你前邊用咗好多時間做啊，或者你即係已經係好頹啊，唔知點樣做好冇信心啊，後邊咧就可能你本身識做變咗唔識做，或者你冇時間做。咁我參考下舊年嘅數據啦，因為咧我都即係 access 咗舊年或者呢段時間以嚟咧，就係嗰個即係 DSE 佢哋 M1 嘅 statistics 嘅，咁我可以俾少少參考大家嘅。就係咧，其實咧，如果我哋睇翻即係2024年個 mean 咧，好啊，把握底線。我哋可以睇一睇咧，就係每一年咧佢哋嘅即係 mean of 每一個 session 咯。咁咧其實咧如果呢個係 year 啦，呢個係 session 啦，同埋 total 啦，我哋可以睇一睇啦。A part、B part 佢哋分別50分入邊平均分係幾多分？我哋攞近呢3年嘅即係數據做參考啊。
嗱，呢啲咧其實你可以喺即係一啲我哋叫做即係考評報告入邊嘢睇到嘅。咁呢個咧我就順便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嗱，例如好似2022咧係 Session A 做得最差嘅一年嚟嘅，佢嗰個即係佢嗰個 A part 嘅 performance 係29點幾嘅啫。你當 around 29啦。咁然之後咧，佢 Session B 嘅表現咧就係21嘅。你當呢個30啦，係啦，其實佢29.9幾嘅3021啦。我俾個整數，我因為可能即係個 data 可能實際上係有啲少少出入啦。咁所以咧，我就俾個整數啦。咁呢個33.5左右啦。咁然之後咧，呢個就21嘅，都差唔多21嘅。2024嘅話咧，咁咧就 A part 其實佢又反而又唔係話真係咁差，我都36左右嘅喎。但係咧佢 Session B 咧得翻16.5左右嘅分數，但係見到佢跌咗好多嘅 Session B。但係你會發現其實舊年嘅 Session B 係咪真係咁難咧？其實咧我覺得唔係嘅，即係如果你按佢哋 overall 嘅 performance 咧，其實呢2年都做得唔好啦。佢哋個分都係51.2左右嘅，咁22又更加差啲添啦。咁但係你見到咧，其實咧即係呢一個舊年嘅 A part 可能大家都好多時間做，同埋舊年嘅 A part 唔算好深啦。但係變咗一樣嘢咧，其實咧你因為舊年嘅 A part 可能有比較多新嘅題型1-2條啦，可能1-2條都好夠啦，因為1-2條已經夠大家卡好多時間喺度嘅，即係 sample SD 嗰條。你見到咧，其實咧好明顯咧，佢嘅 Session B 咧，大家係唔夠時間做嘅。即係咧例如好似24年嘅最尾嗰條咧，就第12條咧，其實咧佢哋嘅 mean 咧都係10幾20% 啦 ，out of 嗰條問題本身嘅分數啦。但係咧，其實舊年嗰份卷嘅最尾嗰條咧，其實唔算真係咁難嘅啫喎。其實做啲嘢咧，同你平時past paper 見到最大路嗰隻咩要 D 2次，然之後要去揾 max mean 嗰啲，其實做緊一模一樣嘅嘢嘅喎。佢甚至同第11條嗰隻 in 係做緊一樣嘅東西添。咁但係點啊？反而第11條佢喺in 嗰 part 佢嘅分數都係問緊一樣嘅 in， 都係做一樣嘅 substitution， 都係叻類似嘅。但係點解嗰年嘅尾嗰題佢 in 嗰 part 可以有50幾% 嘅 mean， 但係去到12題得翻即係20幾% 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大家根本唔夠時間做咯。即係因為你攞太多時間喺 A 咧，變咗咧你 B part 就算識做都唔識做。咁我覺得今年有機會咧個情況咧都可能係咁樣嘅。其實我估啦嚇，即係如果你問我2025會係點樣樣嘅時候，我覺得個 session A 咧好啲嘅，因為咧佢令到你唔識做問題少咗。因為舊年係第4條、第7條都多人做得唔好嘅，即係包括嗰個 rate of change 嗰條。佢今年搬咗最尾一條，同埋我覺得出得淺咗嘅其實。或者佢難嘅點唔係 rate of change 嗰 part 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今年佢 A part 個 mean 會高翻啲，我諗都35、6、7度啦。但可能 part B 咧，其實咧嗰個 average 都係20零嘅啫，即係可能20嘅啫，我估係，即係未必會去到好高嘅，係啦。咁但係其實係咪因為今年嗰份嘢好難咧？其實唔係喎。嗱，今年嘅 Session B 嘅 plot bit 咧，其實咧如果你要同舊年嘅去比嘅話，其實舊年嘅 plot bit 係好明顯深啲嘅，尤其是第10條嘅 part D 啦。今年嗰2條 plot bit 嘅問題咧，第9條咧就呢一個嗱，呢個款都問過啦，即係佢要你揾2個 plot bit 嘅比例，舊年問過啦，係咪？咁佢只不過今次問婆桑啫。咁 B part 好 standard 就數 case 啦。C part 咧其實基本上佢問嘅嘢咧，其實係 past paper 問過嘅，2021問過嘅。咁即係睇你睇唔睇到，只不過數 case 可能你多幾個 case 要諗。但係你話係咪好難諗咧？我覺得你去到10分難諗嘅，我覺得嗱，我覺得就係啦，即係我相信大家應該係諗到啩咁樣啦，係啦，咁然後就即係可能你會因為乘多咗個2咁樣咯，係咯，小心少，即係幾時要乘2，幾時唔使乘2呢啲咧？其實我喺21年都有拍過解卷片嘅，都有講得好清楚。咁你可以睇翻21年嗰條同呢一條咗個對比，咁其實都係好似唔知第9定第10條嘅咩 commercial emails 嗰題啊，係啦，咁然之後咧第10條咧嘅 A part、B part 都 standard 咯，甚至到 C part 都 standard，因為其實都好多 past paper 翻炒嘅感覺嘅。咁咪你會覺得新穎嘅係個 C2 啫嘛，係咪？因為 C2 突然間問即係一啲東西咁樣 base theorem 一站唔知咩事咁，但係其實老實講呢啲嘢，你平時 A part 都成日見到嘅嘢嚟嘅喎，係咪？咁所以即係理論上我又唔覺得呢條問題係話去到10分之難嘅，甚至我覺得其實今年嘅 plot bit 算係都比較 easy going 啲嘅啦。即係你問我，我覺得其實我會預大家嘅呢一 part 個表現係好少少嘅，係啦，我覺得好。咁12咧就11就我覺得就好正常咯。11嘅話，咦11去邊？11就係即係呢個
trapezoid 都好正常啦。咁 B1 就要你揾翻即係 in 一次嗰條 curve，其實都好正路嘅，即係佢唔算特別難 in 嘅一嚿嘢嚟嘅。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或者對於大家嚟講，即係至少佢一定唔會好似前年嗰條咁難咯。咁然後就都係考啲好常見嘅，即係通常呢啲一啲涉及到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base 唔係 e 嘅呢啲 d 同 e 咧，其實都成日見到啦。咁所以即係考評告報告講嘅 n 咁多次，大家做得唔好，呢啲叫大家溫翻呢一啲嘅相關嘅啲 n 同埋 d 嘅嘢咧。咁你有溫度，咁應該就好穩陣嘅，因為都 practice 過好多次嘅。咁然之後後邊呢一 part，因為其實個感覺比較似2022嘅嘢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都 OK 啦，未去到好難嘅。即係我會覺得今年嘅問題冇邊一條係去到話，即係我會覺得特別難咯。即係就算佢係要諗啦，即係好似第8條咁樣，你要諗點樣解釋，但係其實唔係話去到完全做唔到，即係你一諗唔到，你會後邊做唔到嘅。你至少後邊你可以做 test，你揾翻啲嘢，只不過你可能冇咗一部分分啫，但係唔係完全做唔到嘅。嗱，可能舊年有啲情況係你 let's say 你 rate of change 你唔識 set 嗰條式嘅時候咧，你就1分都拎唔到啊嘛。因為舊年係咁樣情況，所以個 mean 會低少少。但係今年嘅情況，我覺得比較似係其實即係每一 part 都冇話去到好難嘅。咁所以我覺得未去到話即係好似舊年咁樣咯。即係 A part 冇舊年咁難，B part 咧就同舊年差唔多嘅。係因為我覺得 calculus 可能難翻啲啦，但係個 stat 我覺得簡單咗，所以我差唔多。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可能比舊年簡單少少嘅。咁當然呢份卷又唔係話一份好淺嘅卷，係啦。咁同埋都有一啲煩嘅地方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大家呢份卷難唔難係一件事，你哋 perform 得好唔好係另外一件事。即係可能大家會份卷簡單仍然 perform 得唔好，可能係因為唔夠時間，可能係因為 careless， 好似我咁樣啦，又或者係好似一啲即係考試策略上嘅失誤，係啦，或者溫流嘢，咁諸如此類好多原因嘅。咁我會覺得其實今年嘅 performance 我覺得會同往年差唔多咯，近呢3年差唔多。因為其實近呢3年嗰個 cut off 其實都好穩定嘅，無論佢出得難定淺都好，係啦。我覺得會高少少啦。即係如果前2-3年咧，佢哋嘅嗰個5星星啦，就係講5星星 cut off 咧，都係85分左右個位嘅話咧，咁我覺得今年嘅 cut off 反而高翻少少，即係可能會去到87、88，我唔肯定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會合理啲咯，即係我覺得呢份卷個難度比較似2021嘅，因為其實我覺得都好多問題好似2021嘅。咁所以2021咧5星星最低嘅分咧就係90分，但係唔知係咪 cut off 嚟嘅。咁嗰年5星最高分就要85啦，咁就所以佢可能係85到90中間嘅數咯。我會覺得今年都應該似係咁樣嘅，係啦。咁不過咧，即係講係咁樣講，實際上出到嚟嘅表現係咪真係我諗得咁理想咧？都唔一定嘅。咁所以咧都要睇下大家 turn out，即係大家今屆考生嘅狀態點樣樣啦。咁如果你係即係唔係應屆嘅，如果你係來年 DSE 嘅考生嘅話咧，就同我3年前講嘅差唔多啦。即係真係唔好淨係死操，即係你去做 past paper 或者你去學好一課 concept 嘅時候咧，你除咗你即係識個做法之外，你都要知道佢個做法背後係有啲乜嘢嘅概念喺度。其實我覺得 M1 都越嚟越考 concept 嘅，其實好多地方都即係你見到佢有啲位出到好似樣咧，但係佢文感唔一樣嘅。咁你就要分清楚一啲好似嘅東西，即係例如sample mean 嘅 variance、sample mean 嘅 variance 同埋基本普通個 population variance 佢哋有啲咩分別？呢一啲關係你要分清楚少少。嗱，咁 D 同 E 嗰啲都係啦，即係基本上嗰啲問題。有時咧佢啲 statement 咧好衰嘅，即係咧佢好似呢一條咁樣，佢問你係咪值得一個 horizontal tangent 啦？咁你會覺得好自然就唔係嘅，因為有2個 x。咁但係其實有啲位咧，你可能諗漏咗咧，你 check 漏咗啲嘢咧，可能你下次就會中咗伏啦。咁或者你今次就會有啲位解釋得唔夠清楚，咁所以變咗咧，你都要諗下就係去處理一啲條件敘述問題嘅時候咧，或者解釋題嘅時候咧，你要諗下係唔係真係足夠去解釋嗰件事係啱？如果係話點解 let's say 點解淨係揾到呢2個數唔一樣就已經係代表有2個咧？定其實會有啲 special case， 其實原來佢呢2個位出到嚟嘅數一模一樣嘅，即係2支 tangent。咁 turns out 原來真係得一支嘅。咁樣咯，咁即係呢啲你要即係喺即係答嘅時候要即係多啲 be critical， 同埋要諗得小心少少咯。我覺得會係需要係啦，同埋好多時喺做一啲問題嘅時候，需要去睇下就係你俾嘅你要揾嘅同你俾嘅有啲咩關係。好似第4條呢個咧，其實我諗都唔少同學揾到個 range 㗎，咁但係可能一開始可能你攞咗一啲時間去諗嘅，即係點樣去砌翻一條式咁樣咧，咁你就諗下佢俾你嘅嘢同你要揾嘅，即係呢度佢要你揾嘅 PA 嘅 range，但係佢俾嘅咧就係 PA，
PB given A 同埋 PA and B 嘅一啲相關嘅東西啦。咁你就諗下呢三者有啲咩關係？其實好明顯嘅，即係 PA and B 就係 PB given A 同埋 PA 嘅 product 啊嘛。咁所以其實就呢堆關係同埋你要揾嘅，你就可以化簡做 PA 同埋 P given A 之間嘅東西。你只要可以將即係呢啲式，你轉做 in terms of 一個 unknown， 你就會自然揾到你揾嘅。咁所以就你會見到啱啱喺解嘅時候咧，我做呢條嘅時候，我會將所有嘅 in terms of PB given A 去計嘅，因為我揾咗 PB given A 個 range， 我就揾到我要揾嘅 range。咁所以你就會多啲去睇一條問題俾咩你要揾啲咩啦。呢啲次次都唔一樣嘅，咁所以你就一定要。即係要操，即係要訓練自己做 mix and match 啊，或者係配對嘅能力咯。就係你要睇到你要揾嘅，同埋佢俾你嘅中間個 linkage 係啲乜嘢。咁呢啲係一啲答題思維入邊好重要嘅。無論你讀 M1 又好 M2 好 core 都好咧，其實都係需要嘅啫。你要知道佢要你做啲乜嘢，同埋佢俾你嘅嘢同你想揾嘅之間嘅聯繫。因為你揾唔到聯繫嘅時候，你就會 set 唔到 equation，set 唔到啲東西幫你揾翻你要嘢啊。同埋你諗下佢之間嘅聯繫涉及到啲咩概念咧？如果你諗到多少少呢啲嘅話咧，你分析到多啲問題之間嘅涉及嘅概念嘅時候咧，你就會比較即係我哋成日講嘅刷題嘅功力咧，就係呢啲位去訓練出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好鼓勵大家喺做數嘅時候咧，唔好淨係計到個答案就算，你真係諗一諗，你睇完條問題，你 set 一啲 equation 或者 set 一啲式嘅時候，點解你要 set 到嗰條式？你 set 嚟做啲咩？你要多啲問自己點解，即係唔好做完就算，因為我覺得 M1、M2 數學即作為數理科之一啦，其實你要即係讀得通咧，所謂一理通百理明，就係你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係即係做到一個將問題同埋個答案中間揾到一條 pathway， 將佢連接埋一齊嘅能力 ，bridging 嘅能力係啦。咁而呢個能力就要透過你，即係當然你一開始 concept 要通啦，第二就係你要知道就係佢。一條問題佢所涉及嘅資訊同啲咩 concept 有關，而佢點樣幫你揾到你要嘅嘢咧？咁其實個過程中間咧，就需要你對佢所涉及嘅概念啦，好深入嘅了解啦，同埋你要知道即係究竟佢之間嘅聯繫可以透過啲咩方法 set 出嚟？有時可能係用一條式。有時可能係要 set unknowns 嘅，諸如此類嘅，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呢啲唔同嘅方法，佢係書唔會教你，亦都唔係個 syllabus 入邊嘅嘢嚟嘅，係基本 problem solving skills 嚟嘅。咁所以大家喺做一啲問題嘅時候，你見到啲特別嘅題款嘅時候，你可以去學下佢嘅答題思路，但係你都要知道就係嗰條問題點解用一個咁樣嘅思路去答，而有啲問題又唔可以嘅。咁你要理解到佢嗰條問題點可以咁樣做。或者嗰條問題需要諗啲咩，令到佢會用一個咁樣嘅思路，你要捉到即係嗰條問題嗰個設計嗰條問題人佢係諗緊啲乜嘢。如果你捉到晒呢啲嘢嘅時候咧，咁你就更加識玩 DSE 呢個遊戲啦，即係自己數學呢一邊啊，無論係 Core M1、M2 都係嘅，係啦。咁就希望呢少少嘅建議咧，可以幫到大家可以。即係喺來年準備 DSE 嘅時候咧，可以做得更加好啦。咁我諗出年咧，因為我聽講咧2027咧，佢哋都會考慮咧，我唔知落實咗未嘅。咁但係就可能會將個 A part 撳翻前，即係變得基本少，即係問多啲定義問題啊，唔會問得咁深噶啦。咁所以出年嘅考生咧，你應該可能會大鑊啲嘅，即係可能出年就會最尾一年咧，佢個 A part 會出得非常之黐牙線咁難嘅話咧，咁你就要盡早去 plan 定啱啱講嗰啲嘢咯。即係除咗訓練自己嘅概念清晒 concept 之外，都要 train 下自己嘅一啲problem solving skills 啊，答題思維。咁呢就係透過你喺平時即係操數或者上堂或者學一啲 concept 嘅時候咧，多啲問自己點解，多啲係理解一下。let's say 你如果係 study marking scheme 嘅時候，我都成日叫學生做啦嘅話咧，你諗下 marking scheme 一步每兩步中間究竟發生啲咩事，即係點解第一步會跳到去第二步？每一步之間，你要 make sure 你真係明點解第一步可以落到第二步，第二步點解可以攞到第三步嘅。你如果每一個 steps 都明嘅，咁你就真係掌握咗個方法，而你用到出嚟嘅時候啦，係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嘅一啲小總結分享俾大家。咁希望今年考完嘅同學咧，未考完咁祝你其他科可以good luck 啦，唔好因為呢份卷嘅即係表現好壞影響到你之後嘅表現啦，即係快啲重拾心情，唔好睇啦，即係快啲睇考埋其他科先。咁你考晒，咁恭喜你考完 DSE 啦，咁你就好咁樣享受呢個悠長嘅假期，同埋去好咁樣去做你想做嘅嘢啦。咁然之後都祝你哋即係今屆嘅考生放榜順利啦，都祝福埋我自己啦。咁如果係來年26之後嘅 DSE 咧，咁就希望大家咧就可以攞呢條片做個參考啦。咁之後自己喺 1M1 或者學數上面咧都可以有多啲嘅 insight，同埋可以就係更有方向知道要做啲乜嘢。